嗱，點樣用個手提電話咧係報讀我哋嘅投資課程？嗱，咁呢個部分嚟講咧就會講下點樣用手提電話方面咧係報讀我哋投資課程嘅。嗱，咁喺我哋嘅畫面咁呢個嘅3w.smartmoney.com.hk， 咁我哋睇翻左手邊有個 menu 嘅，我哋掂呢個地方，咁就出咗不同嘅選項。咁我哋依家就揀翻我哋要報邊個班咯。咁我哋譬如揀呢個嘅係 Zoom 嘅錄影課程，我哋撳落裏邊，好睇下有咩課程可以揀得到報名。咁跟住我哋見得到裏邊有不同嘅課程嘅。咁譬如我哋現在咧就揀咗一個嘅叫技術分析投資班。咁我哋就揀技術分析投資班，掂呢個地方一個嘅文字，咁就會有個連結㗎啦。咁依家呢度嚟講咧，其實咧就等於去咗一個嘅技術分析投資班呢個地方。咁我哋就再褪落啲，咁有個嘅叫購物車嘅。咁等於好似你去超級市場裏邊揀啱咗一件嘅貨品，咁你就直接將呢個嘅貨品放落去你嘅購物車一樣嘅意思嘅。咁所以依家呢度咧就掂一掂呢個地方，加入購物車呢個狀況。好啦，掂完之後，咁就會去咗另一個畫面啦。咁去到第二部分嘅，咁跟住你見得到咧，就右上角，右上角裏邊咧有一個嘅購物車，咁嗰度咧有個價錢啦，就係3655蚊，咁即係等於你頭先嗰件嘅貨品咧，就擺咗落去購物車啦。咁依家就係喺第二部分裏邊咧，就等於去到一個嘅結帳，咁啊掂呢個地方先。咁呢度咧就好似你銷售咧揀咗件物件，跟住咧去個收銀嗰度付費一樣嘅意思。咁你跟住呢度咧就揀咗個結帳，好撳落裏邊。好啦，撳咗落去之後，咁跟住咧就出咗另一個畫面啦。去到第三部分咁呢度咧你就揀翻一個嘅叫做登入定叫佢登記。如果你係一個嘅係我哋舊嘅學員嘅，咁你就可以撳登入。但如果你係一個嘅新學員之前未做一個註冊嘅，你就撳翻登記。咁喺登記裏邊咧，你見到一個電郵嘅郵件、電子郵件個名稱啦，咁你就入翻你自己電郵嘅名落去啦。咁呢個電郵咧就喺未來裏邊咧，你就作為我哋嘅一個學習網裏邊一個嘅賬戶嘅一個名稱。咁跟住咧，你就撳翻呢個嘅密碼喺我哋嘅網站裏邊呢個平台裏邊，你想用咩密碼咧？唔使太複雜嘅狀況嘅。咁跟住呢度咧，你就點呢個地方有個叫同意一個私隱政策同埋免責聲明，咁跟住撳呢個註冊就可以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已經係舊學員嘅，咁你就撳呢個嘅登入就可以㗎啦。咁入翻你個直接嘅電郵嘅地址啦，入翻呢個嘅當時喺我哋嘅網站裏邊一個嘅密碼啦，咁跟住撳呢個嘅登入呢個部分咁就可以直接去到下一步㗎啦。咁當你撳咗登入之後咧，就去到我哋第四步啦。第四步去翻個購物車嘅地方，咁你就攞翻呢個嘅結帳。咁去翻另一個咧就係填報名表嘅地方嘅。咁跟住咧就連到呢個嘅報名表呢個地方咯。咁報名表裏邊咧就填翻你嘅名啦，呢個嘅電話啦、你嘅電郵啦等等呢啲嘅個人資料啦。好啦，跟住去到最下方嘅，咁揀選你嗰個付費嘅方法啦。咁付費方面嘅方法嚟講，留意下頭先你揀咗個叫技術分析投資班，咁價錢方面咧就係呢個嘅3655蚊。咁你可以選擇咧用信用卡嘅付費啦，通過 PayPal 嘅平台，或者亦都係用呢個嘅銀行繳費嘅形式都可以嘅。咁留意下，如果你自己本身係一個嘅少用電腦嘅朋友的話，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如果你較為少用電腦嘅，你不如揀呢個嘅銀行繳費就簡單些少啦。咁你直接咧就到時去銀行繳費個銀行 number 呢度都有噶啦，同埋你入完數之後咧，你就 WhatsApp 翻嗰個入數字俾我哋，咁你就直接撳呢個嘅下單購買，咁就完成咗整個步驟噶啦。咁但係如果你揀信用卡嘅付費嘅階段咧，咁仲有一啲嘅資料你要再入嘅。咁信用卡付費或者通過 PayPal 付費嘅，咁你如果揀呢個方法嘅，你直接點擊呢個嘅 PayPal， 咁就會連到去 PayPal 嗰個嘅一個付費嘅系統裏邊嘅。好，撳落去裏邊先。咁如果你係用呢個信用卡嘅付費嘅，或者通過 PayPal 呢個付費嘅，咁你就直接喺呢度揀翻個私用信用卡付費就可以啦。咁呢個咧你就喺 PayPal 平台裏邊揀呢個掣就可以噶啦。咁揀完之後，咁跟住咧去到第六部分咯。咁你就喺 PayPal 嘅平台裏邊填翻你一啲個人嘅信用卡嘅資料。留意翻呢個嘅平台裏邊咧，你填嘅資料我哋係見唔到嘅，因為依家你喺個 PayPal 嘅平台裏邊係填資料嘅啫。咁填完之後，咁去到第七步咯。
第七步嘅狀況咧，咁你填完資料撳提交啦，咁就會直接咧就付費，咁付完費之後咧就會再將嗰個嘅資料咧係連接翻去我哋嘅公司網頁裏邊嘅，咁所以你大概要喺度咧係等10秒，咁就付完費之後就會直接咧就再導向翻我哋公司嘅網頁嘅，咁呢度你留意下，要等大概10秒到嘅時間。好，咁跟住呢度咧就已經係付費完成，咁同埋見得到喺我哋嘅網頁裏邊嗰個嘅付費資料係譬如你有個嘅燕和氏嘅 number 啦，你嘅課程嘅資料咧都見得到噶啦。